我哋今日咧會教你點樣做船，自己整嘅。嗱，我咧一共整咗一個大嘅，一個中嘅，跟住咧兩個咁大嘅，呢個係咁樣3種，跟住咁樣啦。跟住我哋有一個超細嘅，哇，幾細，同我隻手指尾差唔多。嚟教你點樣整啦。好嘅，首先咧我哋要一張 A4 紙啦，A4 紙咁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咧摺一下佢啦。嚟就係咁嘅，摺咗一半，跟住咧我哋咧再摺一半，咁嘅，跟住咧我哋咧再打翻開佢，記住咧呢個咧可以變成一個 A4 紙嘅一個咧喺下面，跟住咧做嘅時候咧上面係冇得打開嗰個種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再好似接緊飛機咁樣，但係唔係啊？咁樣自整自己好好玩嘅。整完你可以真係擺落水度，但係盡量唔好擺喺一個公共嘅地方，因為係好唔環保，個地球會污染，所以大家咧喺屋企拎桶水玩下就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從呢度整咗咁樣啦，我哋係咁噶嘛，咁樣啦，我哋咧折開佢。折開要搣開一個啊，即係呢個可以掹一個，跟住咧另外一邊咧都係一樣掹好佢，跟住咧我哋咧好似一個頂帽咁樣，係咪？我哋咧咁樣用隻手指咁樣拉佢，跟住咧再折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分好佢，跟住咧我哋呢邊咧。呢度咧係頂住咗，我哋拉一邊，跟住放入去，跟住再擺，跟住咧我哋咧就係咯咁樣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呢度有2個嘅，跟住咧我哋咧摺一邊出嚟，摺咗一半好似一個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邊係未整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反過嚟，跟住咧再折，跟住咧折完咧，呢度都係有得開噶嘛，開兩隻手指托住起佢，跟住夾住佢，夾好佢。嗱，最重要嘅地方啦，就係咧，我哋咧要揾好個位置，跟住打開佢，打開完咧唔好即刻咁樣整啊！呢度咧要按入去，跟住咧我哋咧呢度咧望到呢個底嘅，我哋唔好理住佢先。跟住咧我哋咧摺好佢，咁啦，摺好佢。就變成一個船仔啦。我呢個唔係整得幾好，因為佢呢個掹咗出嚟。我呢個好啲，呢個係如果你整得好嘅話，就係咁嘅。如果有時咧你咧分心啊，就會變成咁噶啦。所以，但係咧你調整下就會好翻噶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搞嘢。我本身係切牆上面嗰個眼燈跌，對唔住大家。
跟住咧細嗰啲咧好容易嘅咋，你都係揾一張紙跟住我呢個步驟就好噶啦。跟住咧你做好咧就可以一個個咁樣套上嚟，記住係 A4 紙 ，OK？ 跟住咧你可以套埋一齊，套俾大家睇。我學校整咗好多個添，咁樣。跟住你可以擺一啲其他細嘅。我整咗兩個係超細嘅，兩個超細。咁咯，就係乜幾細，都冇手掌大，差唔多同我鼻屎差唔多，但係好長。你做完咧就可以油顏色。如果你用嘅係彩紙咧，仲好啲。咁咧，我而家咁咧，我哋就拜拜，下次再見。